啲咧都係一個叫做舞台絕技，唔係一種科幻，唔係一種魔術咁樣嘅，係啦，真係實牙實齒練出嚟嘅嘢。變臉咧，其實佢係源自四川川劇入邊嘅一種絕技嚟嘅。咁咧，佢係點解會有咧？佢係以前咧最開初咧，佢係要畫一啲圖案喺塊面度咧，避開一啲兇猛嘅野獸啊，即係保命嘅。後尾咧，去到舞台上面咧，佢哋就係用嚟呈現啊演員內心嘅一啲嘅感受。即係我哋簡單啲講喜怒哀樂啦。咁當然誇張啲嘅可能係憤怒啊或者興奮啊，都可以用變臉去表達嘅，瞬間去變換咯。最大嘅滿足感，其實係帶俾觀眾嘅自己嘅表現，自己覺得滿意。咁然後觀眾嘅回饋就係好大嘅掌聲啦，佢哋嘅歡呼聲啦，同埋佢哋嘅認同啦。咁而中華文化嘅呢一個絕技咧，我哋係睇成個舞台嘅配合啦，有舞台嘅味道啦、身段啦，或者係戲曲嘅呈現啦，咁我覺得呢一個咧，都係大家去如果欣賞表演嘅時候，可以欣賞埋我哋中華文化嘅入邊，就有好多嘅文化蘊含咗喺入邊咯。係啊，咁我覺得觀眾可能最開初唔識嘅，或者係冇咁了解嘅，大家可以先當係睇熱鬧都好啦，去睇下接觸下呢一個嘅文化藝術先，可能係無論係變臉又好啊，粵曲啊，或者京劇啊，或者其他類型嘅劇種，我覺得可以先了解一下，接觸一下先。我而家做緊嘅嘢咧，就係盡量多啲去接觸一啲嘅校園啦，去到學校嗰邊演出啊，同埋好似真係上堂咁樣嘅，唔係淨係睇完 show 就走喎。我哋會有一個系列嘅，譬如學生坐低，佢哋會先聽講解，等佢哋有個基本了解先。哦，原來變臉係有幾多種方法㗎喎，原來面譜咧係有咁樣嘅意思㗎喎，咁佢哋先聽咗大概15分鐘或者至20分鐘嘅講解啦，同埋最緊要係點樣去欣賞演員背後嘅付出啦。因為我哋唔係話淨係想睇完表演就係啊係好精彩啊咁樣，我都希望透過變臉或者佢哋會唔會去學下欣賞其他類型嘅藝術，原來背後演員或者舞台上面都付出咗好多嘢嘅咧，呢個都係一個品德嘅教育。